雖然出片嘅時候聖誕已過，但我都想記錄一下我之前去深圳南山一日聖誕巡禮啊！一日之內帶你上郵輪行歐洲特色小鎮，再去感受超有氣氛嘅聖誕大街啊！簡直滿滿嘅行程啊！喺未睇片之前，記得先訂閱我天空妹嘅頻道啊，咁就會收睇到我最 update 嘅影片噶啦。你哋嘅讚好對我嚟講係一份好有動力嘅支持啊！唔講咁多，去片先。Hello， 我係天空妹啊！咁第一站我哋嚟到海上世界站，喺 A 出口一出已經見到一啲聖誕嘅裝置同埋一啲 pop up store 噶啦。咁你見到有幾隻鹿嘅雕像啦，咁有啲係戴住聖誕帽噶。咁白色嘅主調襯托埋個聖誕樹，係森林系嘅感覺啊！商店都係以藍白色為主嘅，裏邊呢就好似買啲精品咁樣嘅，我就冇特別入去睇啊。不過嚟打打卡都唔錯嘅。而家睇片嘅你哋呢，就應該有得睇呢個大型裝置啦。呢個唔係重點，今日呢，重點就係要嚟賞船啦。呢艘明華輪喺80年代已經移到嚟並停泊喺呢一度噶啦。以前呢，好似要消費啦，同埋酒店嘅住客先可以上去嘅，而家係免費對外開放啊，可以參觀船內指定嘅一啲區域嘅。帶大家入去睇下先。第一層嘅中央位置，哇，個天花板好靚喎，仲有啲好 classic 嘅子彈 lift。咁啱有啲聖誕樹喺度啦，咁可以打下卡。個天花好有西班牙嘅聖家堂 feel 啊！咁我都喺呢個聖誕樹下影下相先。咁呢一層呢，見到就分開有兩邊走廊咁樣嘅，咁都係一啲商店嚟嘅。咁有間雪糕店啦，哇，個雪糕好靚喎。咁呢一間店呢，都幾靚下㗎，都幾吸引噶。咁我都入去望下先。咁佢類似一啲文創精品類嘅嘢啦。咁有啲好似係啲手作嚟嘅添，呢個木雕公仔幾得意喎。咁另一邊呢，有間咖啡店啦，有影相嘅地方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就上去第二層望一望先。呢個電梯嘅周邊設計有啲造型咁喎。上到嚟第二層呢，就會見到一間餐廳，咁都幾大下噶。咁佢就佔據住船頭嘅位置咁上下啦。咁啊入去望下先，咁佢個位呢都算係幾多噶。用餐嘅話呢，揀翻中間位置，啲台就大啲，因為側邊嗰啲都係細圓台嚟嘅。呢個 slogan 幾搞笑喎，似係啲茶葉蛋。咁呢一層呢，主要其實都係食肆嚟嘅，所以我哋都係行下睇下，兜個圈咁樣咯。呢度好似擺咗個有啲劇目嘅場景咁樣。同埋你見佢嘅設計呢，嗰一下你會覺得好似真係好有年代感個感覺噶，但係又幾靚下。之前過嚟嘅時候，通常都喺外面望隻船，而家就有機會上嚟，個感覺都幾奇妙下。咁喺2樓兜完一圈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經過個樓梯上3樓望下啦。咁3樓呢，就係通去甲板戶外嗰個位置嚟嘅。咁一上樓呢，其實你見到都係一個西式嘅餐廳，簡簡單單咁樣咯。咁佢亦有露天嘅位置嘅。咁陣間帶大家再出去望望先。行返去頭先樓梯嘅左手邊呢，就有一間墨西哥嘅餐廳，感覺好似幾有氣氛咁。咦，見到有 Happy Hour Buy One Get One Free，夜晚仲有啲主題之夜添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去甲板度望望先。哇，超級開揚啊！望住呢個景用餐確實真係唔錯啊！誒，上面仲有一間餐廳有戶外位置嘅喎，咁我哋就即管上去望下先。個午市套餐唔算貴喎，幾十蚊已經有交易啦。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過嚟食下飯喎。我哋喺船上呢個地方望翻落嚟商場區域呢，都幾特別下噶，成個視野變得非常開揚。咁喺3樓呢一層呢，都有一套國際陣容嘅沉浸式肢體劇《交易人生》上演緊噶，聽講口碑都唔錯噶。想知呢套劇點樣去結合一個郵輪嘅船艙空間咁特別呢？買飛嚟睇下啦！睇完嘅朋友可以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好唔好睇喎。搭翻 lift 落地下先。我哋今日去咗深圳嘅海上世界啊，個郵輪酒店上面好靚啦。一出部 lift 見到呢個位幾靚喎，打卡先。咁喺近船頭嘅位置呢，其實都仲有一個入口呢，可以入去郵輪上面噶。咁一入門口左手邊呢，就可以去翻我哋頭先自彈 lift 嗰個位置啦。好啦，落船啦，我哋係時候要搵嘢食啦。朋友話想食中東菜啊，所以今次試咗呢一間多鮮餐廳噶。咁之前嚟海上世界呢，都經過呢一間餐廳嘅門口噶，見到都好似幾靚咁，今次就過嚟試下啦。一入到去呢，你會覺得好似去咗第2個星球咁樣，好有科幻感。
你係完全唔會覺得自己去咗中東餐廳一樣。咁呢個的確係餐廳嘅設計上呢都幾花心思嘅。咁海上世界呢一間店呢，就係全球嘅第一間嚟噶。咁跟住廣州亦都有個分店，第3間店先可以去杜拜。餐廳嘅主廚係地道嘅土耳其人嚟噶。平日嘅下午嚟食飯嘅人都唔算太多，所以我哋幾乎好似包場咁樣。咁你見佢每一張台呢，佢個 size 都唔細噶，可以坐得幾舒服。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個 menu 都整得幾精緻下喎，好似啲手繪本咁樣，樣樣都好似畫得咁精緻，有選擇困難症添。咁至於食物嘅價錢呢，睇落去好似普遍比起出邊我哋食開個中東餐廳呢就貴啲噶，而且佢亦有 pasta 食噶，叫做比較現代化一啲嘅中東餐廳啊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淨係叫咗幾款小食嚟試下先啦，叫咗份鷹嘴豆泥，一份氣球麵包，叫咗份羊小排，呢個幾好食，同埋個烤餅。個餐廳驚喜位竟然係個廁所啊！你睇，整到咁有科幻感，又金碧輝煌。食完個午餐，我哋就返上郵輪去食呢個雪糕啊！見佢頭先個聖誕嗰個雪糕幾靚下，咁我哋又去試下呢個 gelato 啦。咁間鋪頭仲有啲手工嘅朱古力噶。你睇下，揸住杯雪糕，幾有聖誕氣氛。好啦，係時候去我哋嘅第2站世界之窗站啦，就係嚟呢個梅拉尼亞小鎮啦。佢就喺深圳世界之窗景區隔籬嘅，咁係一個免費開放嘅歐式童話主題街區嚟噶。整個小鎮都充滿歐式嘅建築，而且色彩繽紛，非常之適合嚟影相打卡啊！帶大家入去行下先。我哋嚟嘅呢一日呢，臨近就係聖誕啦。你見到佢都開始佈置聖誕燈飾啦。開初以為會有聖誕樹睇啦，嘿嘿，點知係未有噶。咁小鎮裏邊呢，都會有啲商店，咁有賣手信噶啦，同埋小食店。啱啱見到呢一對貓仔，幾可愛下喎。咁呢度亦都有一個仿歐洲嘅建築，係布拉格嘅天文鐘啊，亦係其中一個打卡熱點位。入去個禮品店睇下先。一入門口，嚟迎接我哋嘅係一大堆毛公仔啊！咁各樣嘅紀念品呢都好整齊咁擺放嘅。而呢間橙白色有中世紀風格嘅大教堂呢，亦都係一大打卡位嚟噶。咁佢係景區嘅另外一個入口附近。我哋去嘅時候呢，佢裏邊應該係做緊一啲 MR 嘅沉浸式特展，係要收入場費嘅。不過而家去嘅話呢，可能已經冇咗啦。咁我呢啲比較中意打卡影相嘅人，梗係去啲小巷度同啲七彩小屋打卡影相啦。又行返去小鎮嘅中央位置，見到有人畫水彩畫，幾靚下。咁其實呢個小鎮呢，就唔算十分大嘅，咁所以如果要行嘅話，其實可以好快都可以行完嘅。咁不過我哋呢，就一路行下又影下相咁樣，咁啊當消磨下時間咁樣咯。再行前啲嘅位置呢，呢一欄呢，我見到都係有一啲飲品店啊，或者啲小食店，但係有啲好似冇開店咁嘅。咁我哋呢，就兜埋去廣場嘅另外一邊望下啦。咁有個雕像，唔知係咩人物呢？咁我自己呢，就最中意呢啲咁 colourful 嘅位置啦。咁你見佢呢，超級適合打卡噶，真係。所以呢，我哋就用多咗少少時間呢，喺呢一度打卡影相。咁我哋嚟嗰陣時候呢，呢一 part 嘅水鄉呢就維修緊啊，所以就影唔到一啲水鄉景色俾大家睇啦。唔覺都喺度消磨咗個半鐘頭啊。好啦，嚟到我哋今日嘅第3站，就係南山區嘅萬象天地啦。行到有啲攰，買啲嘢食，飲杯嘢先。今次嚟到萬象天地，主要就想嚟睇下佢嘅聖誕裝置啊，感受一下佢哋呢一度嘅聖誕氣氛。唞完，我哋就起行啦。哇！我哋瞬間嚟到呢一個水果星球啊，好似去咗一個金色童話世界一樣啊！超級多人，非常熱鬧啊！巨人展正就喺隔籬啊，陣間可以順便去睇埋。你哋見到嘛？個雪怪船長坐住小飛船，帶埋棵聖誕樹過嚟啊！呢個旋轉木馬係蘋果形狀嚟噶，幾搞笑。上面嘅動物造型都幾可愛下。好啦，我哋經過呢一度呢，行過個聖誕森林大街，遠處你會已經見到一個好似書本造型嘅聖誕樹啦。咁今個聖誕佢哋以一個奇遇書局為主題，咁呢就融合咗書本嘅元素同埋聖誕裝飾，打造咗呢幾個沉浸式嘅場景，成條街都非常多人啊。咁我就行返去大街嘅入口位置影返張相先。咁呢度仲可以影埋遠處嘅聖誕樹噶。
咁你見大家左邊嘅位置呢，就係有個聖誕櫥窗嘅場景，成個場景真係好似置身喺一個歐洲溫馨咖啡小店咁樣。呢個位置真係超級多人影啊！我都等咗一段時間先可以影到咋。呢個奇異車站，我之前製作嘅 AI 短片就係用呢一個景做開頭噶啦。我就行翻去呢個聖誕樹裏邊度影下先。隻貓喺上面嘅，咁有啲品牌呢都喺附近做緊一啲活動噶。我見個轉轉杯好似幾得意下，於是我八卦走去登記咗，然之後呢就去體驗下佢啲活動啦。咁側邊呢都有一兩項嘅活動呢，就俾你吸引仔咁樣咯。好啦，我都排咗一陣隊，跟住到我上呢個咖啡杯啦。咁佢其實呢中間有一個超級美顏嘅相機呢，咁啊影住，咁個杯呢就轉一圈咁樣，咁啊俾你有個 video 留念咁樣咯。咁呢個聖誕大街呢，特定時間會有飄雪噶，唔知大家有冇撞啱時間去呢？可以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噶。行完個聖誕大街，我終於嚟咗呢一度睇巨人展啦！之前一路都想嚟睇噶，但係一路都未有機會。哇，咁近睇佢果然有視覺上嘅震撼啊！而個巨人對面呢，你就會見到一大片垃圾袋啦。個老人家嘅眼神簡直逼真到你唔敢直望佢啊！側邊嘅人物雕塑，我仲覺得有少少恐怖添。咁行前面少少呢，你就會見到 Tamarind 嘅 corner 啦。咁佢係 Gentle Monster 旗下嘅香薰支線嚟嘅，最為人熟悉呢，一定係佢嘅今年 hand cream 啦。咁佢2樓同3樓嘅位置呢，除咗有韓國嘅品牌服裝之外呢，亦都有其他嘅國際設計師潮牌噶。除咗店鋪之外呢，佢都有好多空間可以擺呢一啲大型嘅藝術裝置噶。咁喺 shopping 嘅同時呢，亦都可以欣賞下呢啲藝術展啦。上到嚟3樓，記住同佢哋影翻張相啊！再嚟埋呢個人面雕塑度打卡，咁就行得差唔多啦。呢度我記得一開始嘅時候呢，排晒長龍先入到嚟噶，而家呢，就行得輕鬆啲啦。如果平日嚟嘅話，應該都唔係太多人嘅。3樓呢，就好似較多昆蟲出現，咁佢畢竟都係一個以昆蟲王國做主題嘅展覽嚟嘅。好啦，睇完就行返出商場啦。咁啱見到一個識變裝嘅廁所標誌，幾得意。見到個小型嘅 gallery，又去睇下先。好啦，都差唔多時候我要返香港啦。咁臨走之前呢，我就喺 Cuomo 呢買咗一個聖誕嘅蛋糕啊。見佢個造型咁可愛，所以忍住買咗返嚟啊。不過味道就一般。今日嘅深圳一日聖誕巡禮就嚟到呢度啦。我哋一日又走咗南山區嘅3個地方，滿足咗我哋又中意打卡影相嘅喜好，都係一個幾唔錯嘅免費娛樂嚟噶。喺今年嘅聖誕，大家又會唔會嚟深圳感受一下佢哋嘅聖誕氣氛呢？若然你哋都有聖誕嘅深圳好去處，歡迎留言話我知啊！多謝你哋睇到最尾啊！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歡迎留言讚好分享。記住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 啊，撳埋個鐘仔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